基督的怒氣，啟示錄2章12節。你要寫信給在別迦摩教會的使者說，那有一把兩刃利劍的這樣說。你可能都注意到喺研讀啟示錄嘅時候，會帶我哋到好多古代嘅城市嘅。我哋喺啟示錄嗰度聽到基督對嗰啲稱呢啲地方為家嘅信徒所發出嘅訊息，其中之一就係別迦摩嘅首都啦。嗰度係財富、潮流、學術同埋藝術之家，亦都係異教同埋皇室敬拜嘅中心。對於嗰啲喺呢個繁華昌盛城市裏邊嘅基督徒，耶穌就自己比喻為係擁有神真理嘅兩刃利劍嘅。假設佢嘅子民繼續涉足同埋容忍當代虛假嘅教導同埋罪惡嘅作為，喺16節嗰度就講到佢甚至係會願意使用呢把利劍嚟對付佢哋嘅。聽到耶穌對佢嘅子民咁尖銳咁去描述自己，似乎就同我哋期待佢溫和慈愛嘅本性唔相符啦。但係喺出埃及記20章5節，神曾經喺佢嘅話語裏邊宣告佢係一位忌邪嘅神，佢係唔會容納對手並存。因此每當我哋受到文化嘅想法誤導，做出違反神喺我哋身上立約權柄嘅生活選擇，我哋嘅屬靈嘅義心就會冒犯佢啦。佢因為我哋嘅心俾其他嘅愛人所吸引而受傷，所以佢嘅怒氣係公義嘅，甚至係應該得到贊同嘅。神嘅怒氣唔係為咗要毀滅我哋，而係要我哋離棄嗰啲妨礙我哋享受豐富祝福嘅事，而呢啲祝福係由我哋對佢嘅忠誠信實而得到嘅。我哋應該感謝我哋嘅神，佢係幾咁愛我哋，以致用咁強烈嘅手段想得到我哋嘅愛，重建我哋同佢之間正確嘅關係，用佢嘅真理重新調整我哋，等我哋靈命恢復健康。與其俾潔淨磨練嘅過程令到我哋失去盼望或者感到困惑，我哋應該喺佢熾熱窒忌嘅愛之中去尋找到保障同埋安全感。你有經歷到嗰個真理嘅利劍切入你對神唔專一嘅心啊？要感謝佢願意喺有需要嘅時候使用呢把利劍。求聖靈幫助我哋啦，阿門。